送同款禮物其實都幾撚戇鳩，佢都幾唔了解你。我咁樣講，好多人都犯呢個錯。你睇下有啲古仔喎。佢自己嘅親生爸爸證實咗患咗 cancer，然之後佢爹哋就講咗句：我每一日都諗緊點樣生存，但係你每一日都諗緊點樣死。哇！咁個女仔梗係好撚委屈啦，喊啦，跟住佢就話：你喊咩啫？真係好委屈，衝咗出門口咁樣啦，等咗3個字到啦，就打電話打入嚟啊咁樣。Always on air What？有回音啊！我想跟翻你個發係咪 OK，今日有我 Pearl，另外阿傑薯條皮，我哋今日仲特別請咗一個特別搞鬼嘅重量級嘉賓 FH 嘅男仔頭。 ？Hello，大家好，大哥。但係其實都唔係好重量啫，我冇咁樣講啦。睇下邊方面重啊，係咪？我最輕係我噶啦，成公司冇咁講。同肥牛雞，係同肥牛雞。好啦，翻嚟咁咧，我哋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傾一個題目咧，就係一世人流流長咧，總會遇到幾個人渣咁咧，古語有云。咁我就想睇下大家有冇啲關於人渣嘅故事可以分享下。可唔可以講你㗎？如果你係嘅話，我覺得你。我哋由輕至重。如果你聽到最後咧，覺得我係最渣嗰個話咧，可以講我嘅。哦，OK，我問下啫。或者其實我哋之後可以搞翻個比賽咧，就係自認係人渣嘅，可以喺下邊度參賽。如果我哋認同你最渣嘅話咧，請佢上嚟講。請佢上嚟講。好，我哋由輕至重開始講先。咁有啲心虛啊！我哋講一講啲，因為你都嘅事蹟都相當渣嘅，係咯，都猛噶嘛你嘅事蹟。不過我唔講啦，係嘛？費事你屋企人聽到或者乜嘢。咁不如男仔同你講下你自己做過最渣嘅事係乜嘢？我自己啊，即係咁。你可以話係你朋友嘅，可以話係你朋友嘅。嚇你咁樣聽好似說服唔到其他人喎。踢爆嘅。我死火！我個人咁正直、樂善好施，真係好難諗到呢樣嘢添。不如咁啦，我講其他人啦。朋友嚟嘅。我諗下先。嗱，我認真嘅，我最渣嘅嘢係你最渣嘅嘢。最渣啊嘛！我有一個嘅，但係嗱，坦白講，其實我覺得唔係太渣嘅。好耐之前，我有一個，你哋係感情嘢嚟嘅，就第一次有女朋友咁，跟住咧初戀嘅時候咧，跟住佢。我哋食飯，咁嗰個時期咧，其實已經係，即係我嗰陣時讀緊書咧，好少錢嘅，因為我阿媽俾嘅啫嘛。跟住咧，我哋就食飯啦，咁佢已經使咗我嘅錢一輪噶啦。但係咧，跟住去到嗰度咧，我食下飯之後咧，跟住佢又話唔知想食啲乜齊齊咁樣咧，又係1000幾百噶。但係嗰1000幾百係講緊我10幾年前1000幾百喎，即係依家嘅。10幾萬㗎啦，已經去到，即係個計翻通脹，計翻通脹就好貴㗎啦。好似計少咗咧，係啦，計翻通脹喎，即係對我一個學生嚟講就好貴啦。咁跟住咧，我就係一個有意無意我同佢講，兜個圈話咦，好似有啲貴喎，呢排使咗好多錢喎。但係我唔記得嗰陣時佢一定係話，咦，呢排你使咗好多錢喎。我唔記得有冇將個心聲講出嚟，但係我總之表達咗呢個意思啦。跟住佢就 get 到啦，佢就話：咁即係點啊？你話我而家使你好多錢啦，我今日俾翻晒你咯。跟住佢就將一紮神沙擺咗喺台面度啦。咁多呢一餐我就自己俾，跟住你話唔夠喎。呢一餐我就自己俾佢咁樣拍喺度，跟住我數一數之後，咦，仲爭10蚊，唔夠喎！真係我真係講，我係諗緊唔夠。跟住佢就嬲到走咗啦。之後我就執翻之後就。咁我當其時佢走咗之後我要埋單噶嘛，我真係講，咦，我細聲，我幫我好細聲自己講嘅，我話，唔夠喎，跟住我就再填補翻就走，即係最記得我係咁樣。呢個你分享緊呢個人渣係你啊？係我自己嚟嘅，佢啊？嗱呢個係我本人嚟嘅，呢個係我本人嚟嘅，我老實承認呢個係我覺得我做過最咩嘅嘢嚇？你會唔會吹大咗啊？最唔係啊，最渣你渣個位喺邊啊？我想問下，即係最唔 appropriate 咯。即係你講咗你心入邊個 OS 出嚟，係啦，有少少咯。以前細個嘅時候，唔係因為咁真係唔夠錢俾啊嘛，唔通唔講咩，大佬？係咯，唔係我想問下你哋細個嘅時候，真係喺屋企人身上拎錢，咁你哋會唔會有一個愧疚感或者乜嘢？覺得哎呀，我係使屋企人錢，但係呢個要養埋一個你女朋友喎，咁樣冇㗎，係因為佢哋少不更事㗎嘛。細個邊有諗咁多㗎啦？哦，即係 sorry，即係你覺得你最渣個位就係你愧對於父母，唔係愧對於個女朋友。兩樣都有，即係嗰一刻我就話唔夠呢一個，我都覺得幾搞笑嘅講出嚟。依家講出嚟搞笑，但係當刻嘅
氣氛其實係沉重嘅，我覺得係。未到，即係如果呢個你同我哋講話呢個係你要做人齋事或者做過做人齋事咧，你實在太客氣啦。係 can 劇。好，你嘅誠信好有問題啊！喂，做節目一定係咁噶啦，冇辦法㗎，你唔通我大師兄嚟㗎嘛？大師兄唔代你表我交行貨啊！但係唔代表我人即係睇唔渣嚟㗎嘛？起我哋啲啱啱新開嘅 podcast 就哦，樹頭揾啲嘢俾你哋幾個冇碌講下咯，咁樣佢笑下咯，真係咁係咪啊？唔係點啊？唔係點啊？唔通講真嘢啊？唔嗱，得，你聽下嗱，聽咗我個故事先。係咁你再自己反省下係啦，你反省下先。再自己反省下 OK，睇下你冇咗啲更加爆嘅故事講。係但係我跟住嚟講呢個故事都唔係我自己嘅人，OK，我朋友嘅 OK。 OK，我個 friend 咧，咁佢本身一路以嚟咧，咁佢同屋企嘅關係其實都好差嘅，即係無論係同阿爸定阿媽，同阿媽特別差啦，即係嗰種老死不相往來，呢世都唔想見到你嗰種差。點解唔知嘅？家庭因素啦，即係佢哋自己由細到大都有啲即係好多爭執咁樣啦。咁佢揸嘅地方有啲咩咧？佢喺生活上面都好顯示到佢揸嘅。例如佢哋屋企得一架車嘅啫。咁以前就係爸爸揸啦，咁個人大咗之後，當然會揸屋企架車咁樣啦。係。咁佢出去從來都唔入油嘅。咁只要揸到架車冇油咧，佢就會死死地氣泊翻架車喺屋企，直接係啦。每一次落去睇，都係冇油喎，咁唔揸咯。咁直接到佢老豆要用架車啦，咁老豆焗住要入油啦，入完翻嚟，架車又有啦，佢又會再揸翻架車出去。哇！又幾識得諗啊咁樣。咁呢個係揸車啫。咁其次喺日常生活咧，譬如假設嗰個係我先啦，咁我就喂，不如我哋今晚去食飯啦。咁樣大家諗去邊度食？喂，不如去個 clubhouse 我個 clubhouse 我係嗰度 member 嚟㗎啦，我哋可以一齊去食下咁樣。咁咧佢就成日咧都會約啲 friend 去嗰個 clubhouse 嗰度食飯嘅。咁食完飯大家會找數㗎嘛。咁嗰啲 clubhouse 咧通常都係月結式嘅，咁唔使即時俾錢嘅，咁你淨係搭個朵就可以走㗎啦，咁就會收翻張月尾就收翻張單咁樣，咁張單當然會寄咗佢老豆嗰度啦，因為佢老豆先係真正嗰個 holder 啊嘛。咁咧，但係咁我會收翻你哋錢㗎嘛，我收翻嚟嗰啲錢咧係我就會我自己袋咗，咁我一個月係啦，一個月落嚟咧就會去3-2鑊咁樣就收翻1萬幾千咁樣。咁人冇出聲嘅咩？咁老豆當然知啦，但係係咯，咁始終都係自己個仔咁啊，冇計啦。咁佢屋企相當富有喎，其實咁樣計算係小康之上咁樣咯，即係住喺啲仔嚟嘅定係唔係獨仔兩兄弟，咁佢係即係住喺啲即係傳統有錢地方咁樣咯，即係算係即係未算大富大貴咁，但係咁佢只不過先使未來錢啫，又唔係啊，佢係都係使緊自己，咁唔一定可能俾細，可能俾另一個兄弟。但係你呢個方法攞錢同你真係問屋企人攞係有分別㗎嘛？係有分別嘅。而家等於係你係先使未來錢，但係你係有少少係啊，舐咩舐咯？舐住老豆大佬，唔係咁簡單嘅喎呢個行為。係啊，你做唔做得出先？嗱呢啲都係小菜一碟嚟。我老豆唔俾心機，我冇得使佢錢。我都翻去鬧我都想舐，我都想舐嘅啦，冇得舐嘅。就車你係咁依家整啲嚟啊，乜都冇喎。跟住咧，未係最癲嘅，最癲咧我。即係近期知道咁，佢已經結咗婚，有個小朋友噶啦。呢個男定女嚟㗎？個事主係男嚟嘅，兄弟，sorry。好啦，已經離開咗香港噶啦，咁樣。咁但係呢排咧，咁就同太太鬧得好唔愉快啦，即係準備已經係 plan 到晒要離婚咁樣噶啦。咁但係嗰個引爆嗰個地方係啲咩咧？就係佢哋個小朋友。咁佢哋去到咁佢個女啦，咁就係證實咗係有啲即係學習遲緩啊，少少自閉啊咁樣。咁即係。需要額外嘅照顧啦，額外嘅 attention 啦，要多啲錢去嗰啲嗰啲叫咩啊？訓練啊、輔導啊咁樣。咁其實咧係可以政府即係當地嘅政府都有啲資助咁樣嘅，係啦。咁當然你要睇醫生，咁有醫生紙咁樣啦。咁佢哋要睇醫生啦，攞咗醫生紙，咁個醫生都證明啊小朋友係有問題嘅，需要呢啲資助。咁但係佢將醫生紙就寫得好模糊啦，冇好指出到個問題啦。咁個爸爸睇完就，哇佢寫得咁唔準確。咁會唔會 claim 唔到錢㗎？咁樣就咁佢就同個老婆講話，你不如翻去叫醫生搞佢啦，寫得準確啲。我唔係叫佢作大，寫準確啲啦咁樣。但係個太太就話吓，咁人哋係咁寫就咁寫㗎啦。咁我覺得唔需要攞翻去拗啦咁樣。咁佢呢個時候佢就嚟了啦。佢就話：如果你唔肯翻去改嘅話咧，咁如果呢一壇嘢 claim 唔到錢，你唔使諗住喺我個袋度攞多1蚊出嚟。哇！咁其實你聽落都好笑啦。其實佢唔想養。你好少可叫個醫生同我寫嚴重啲啊，佢個病咁樣噶嘛，大佬。係啊，咁。但係想問係佢 claim 咗嗰個錢咧，佢係真係諗住用翻喺小朋友身上嘅，但係冇人知嘅。係咯，我就想話佢會唔會 claim 咗之後，冇人知。咁佢當係啦。
咁呢啲都係佢哋唔會啊即係佢哋兩個之間就會因為成日因為呢啲鬧交啦咁樣，卒之就去到即係想離婚呢一步啦咁樣。佢亦都講到明，就個女你照顧得好啲。係咪？佢喺你身邊，你照顧得好啲，咁我冇照顧得冇咁好嘛？咁佢梗係跟你啦，咁我都冇信心可以 take care 到佢。咁佢呢個離婚係冇第三者嘅？冇嘅。我單純係因為咁樣嘅啫。哦，唔好意思啊，你啲故事太屈機啊，我嗰啲要收翻埋，好屈機咩？我因為我都覺得知你都仲收埋啲嘢嘅，你都未講晒放開啲講啦嘅。我哋由輕至重啊嘛。咁我講我朋友，唔係我有個 friend，我覺得佢呢件事唔係渣，但係老土啫。係因為我身邊有好少遇到呢啲人，真係我呢件事真係我覺得好老土，我記咗好耐㗎啦已經。咁有一次咧，我有一個佢都未必係我朋友㗎啦，已經係，但係就算啦，有一個 A 呢個人啦，係啦，因為佢太老土，我覺得佢係有 A 呢個人啦，男人嚟嘅，男人嚟嘅。有 A 呢個人咧，咁佢就因為我哋拍嘢咧，你哋成日會有人揸車㗎嘛，有人咁，但係咧其實。我哋應該咁樣講，我哋拍嘢咧有個人接 job 翻嚟，咁佢就會叫一紮 crew 啦，譬如你係 A 公司、B 公司、C 公司咁樣 freelance 咁樣叫晒一齊去啦。咁跟住咧呢個接 job 呢個人咧，咁佢就叫咗 A 呢個人過去一齊拍嘢，拍完嘢之後咧，咁但係咧佢接 job 嗰個人叫做我叫佢老闆先啦，老闆咧就冇叫 A 去揸車嘅，咁佢係自己懶型啦，就諗住因為我哋拍嘅時候會有女噶嘛，咁拍完之後咧佢又希望揸架車去車埋啲女走喎，咁呢個係佢嘅目的嚟㗎，我知道，咁但係成件事咧。佢咁老闆冇叫佢去揸啦，咁揸完之後咧，佢又自己又衰又拍街，跟住又俾人抄咗啦。跟住咧，我哋走嘅時候就去食飯，食飯嘅時候咧，大家又俾人抄多次㗎。唔係呢個都未夠老土，就係大家坐喺度之後咧，跟住圍住咁嗌餸啦，跟住個老闆就大家嗌咩，咁佢已經請食飯㗎啦，理論上。即係唔係理論上，實際上都係佢請食飯。咁跟住咧，到嗌 A 嘅時候咧，佢又擺張抄牌張紙喺張台度，跟住唔出聲，跟住輪到佢啦，咁佢就一路唔出聲喎。係都唔嗌，咁我哋大家呢個 dead air 咗一兩分鐘之後咧，跟住個老闆就知佢用意咧，就話我幫你俾啦，跟住阿 A 就話咁就得，跟住就開始嗌翻飯咯。跟住呢件事就係我遇過最老土嘅事，佢係經常性咁樣去即係我覺得少少情緒勒索人咯。你唔俾翻錢我就唔出聲，咁樣喺度玩呢啲咯。但係佢純粹係 cam 咯。鉗咯，係啊，所以我行為好鉗。所以阿傑啱啱講完呢個故事之後，我覺得自己好慚愧啊！我嘅故事咁渣，即係你其實你而家佢再俾多次機會你講多次個例子，你都係侮辱緊我哋嘅，你都仲係侮辱緊我哋。純粹係唔一定嘅嗱，你諗下咁小事都咁鉗，可能佢個骨子裏都係好渣嘅。咁你要講啲佢骨子裏好渣嘅事情出嚟咯。佢有冇啲再渣啲啊？呢個人佢係鉗，呢個人係鉗咯，真係唔識閱讀空氣，唔知道社交禮儀係點。係啊，有少少咁樣咯。但係又唔係，即係又未到係人渣咯。即係佢哋嗰啲人渣嘅定義 definition 係真係但係我想講佢咁樣攞張單出嚟，好唔合理咁樣，即係攞張抄牌係啊罰款出嚟，好肉酸喎！好肉酸你本身係諗住溝女㗎嘛，揸架車，點知你而家係揸架車出嚟喺度倒自己米喎！佢一時間唔記得自己出發點係咩啊！佢一時間諗住車女，因為嗰320係啊，嗰320對佢嚟講閉嗰個箱啊，打擊太大啦，搞到佢成個人失咗理智啦，已經。諗下都有啲尷尬，即係如果你好尷尬掹唔到出嚟㗎嗰張，我做唔出啦，我掹唔到嘅，我做唔出啦。你揸得，你又要型啊，預咗啦，係咪？係啊，其實我有啲係幾佩服佢㗎，即係攞得出嚟。但係其他人都好尷尬咯，係好尷尬！嗰陣時我其中一份子，跟住望住，喂，跟住大家你眼望我眼。我想講好彩，我想講係你好彩，你原來可以咁樣㗎，我真係做唔出，太尷尬呢樣嘢。好彩老闆出聲，如果有個女仔出聲，我俾啦，你嗌啦，咁樣佢做。哇，尷尬啊！呢件事，我諗翻起當其時真係好尷尬啊，好。不過我諗你都係唔好再同佢做朋友。冇啊，所以我依家都冇特別去咩。即係咁樣係有啲棘手。你嗰次食飯應該人多㗎嘛？人多㗎，都有成8、9個人喺度㗎。我之前睇呢條題目嘅時候咧，我覺得人渣呢個字咧，其實 suppose，我覺得你講呢一個人係人渣咧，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指控嚟嘅。係。咁但我咁樣聽咧，我就覺得咧，你頭先嗰個例子咧，純粹就係一個不懂人情世故的尷尬劇文啫。係啦，純粹係咁樣嘅啫，唔夠渣。我認我渣，我真係渣呢次。真係輸蝕咗少少嘅，但係身邊啲人太好啊。係，我哋冇計。好笑。傑嗰個咧，我都覺得都渣渣地，但係頂其量咧。我覺得佢只係一個仆街，
係啦，我真未去到嗰個 level。因為我自己我覺得人渣仔係你連人都不如喎。但係舐自己屋企人，再拋妻棄女都唔夠渣。因為我自己遇過一啲再人渣啲，我覺得我講出嚟咧，大家都應該都覺得 MVP 嘅。咁係咩事咧？就係咁呢個係我個朋友啦，但係而家已經唔係朋友，我哋係斷絕咗聯絡，係因為我覺得點解呢個人可以咁喪心病狂？我淨覺得佢唔係人啦。咁啊咩事咧？咁樣咁佢好細個，我同佢識嘅時候佢好細個嘅啫，你當大概18歲到咁樣準備考 DSE 咁樣啦。咁佢嗰陣時咧就識咗個男仔，咁佢考完試之後咧，咁啊同呢個男仔就總之就搞下就搞咗個生命出嚟啦，就有個小朋友咁樣啦。花咁樣嚇冇，總之就有一個小朋友啦。咁有完小朋友之後咧，係啦。咁跟住然之後，佢哋第一下知道有咗，咪好細個，啱啱考完試冇幾耐，佢就覺得我冇經濟能力啊，我真係未必養到喎。咁點算咧？咁總之最尾佢哋溝完之後咧，佢哋就決定唔要個小朋友。咁唔要個小朋友啦，但係其實已經驚動咗雙方嘅家長啦，就覺得你哋應唔應該再繼續一齊或者點啦？咁但係最尾大家都會知道就係，其實你考完 DSE 都過咗18歲啦，啲家長都冇得理你做啲乜嘢啦。咁於是者咧，咁啊由得佢哋 free fall 咁樣去即係發展啦。咁點知喺落咗個小朋友嘅3個月之後咧，有再懷孕。哇，好叻啊！係啦，跟住即係再懷孕啦。你都幾犀利喎！點解你個 friend 會用神射手嚟喎咁啊？係咯，我諗唔到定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咧，我 friend 即係我幫佢講個名叫小明啦，因為我覺得小明佢唔多唔少佢有咁樣嘅諗法或者咁嘅勇氣咧，係因為家庭嗰個背景影響到佢咁嘅，即係可能從小缺乏愛啊，即係佢會覺得我好中意呢個男仔，我用啲咩方法去留住呢個男仔咧？只要我同你有家庭有小朋友，我就可以留住你。咦，咁佢係咁即係特登噶咯喎！如果你咁講，唔係，但係佢第一次已經即係係啦，你已經失敗咗，你知道呢個方法唔 work，用同一個方法，跟住再諗住再嚟多個家庭，除非佢係唔想個男仔離開佢，所以你想點啦咁樣。我覺得其一咧，其二就係佢哋會覺得冇咁易中啩，或者可能到時係話唔準做保護措施，可能佢咁樣調翻轉鬧佢喎。好，我覺得成件事係都好即係好 naive 嘅，即係好天真一件事咁樣啦。咁佢再落咗佢哋點？唔係，咁好啦，咁啊有咗第二個啦。咁於是者咧，雙方家長，尤其是女方嘅家長啦。咁我 friend 係女方嚟嘅，咁就覺得喂，你已經第二次咯，你唔可以再落喎，你咁樣好傷嘅喎。咁你哋都已經經歷咗呢件事之後，你都決定都要懷孕嘅話，咁代表你哋就準備好你結婚進入下一步啦。OK，咁你哋結婚，咁好啦。但係佢又真係聽佢講嘅。聽結婚咁都冇，我覺得都冇計嘅，即係都兩方面嘅壓力都會，即係雙方父母都恨。咁唔讀書啦，佢話佢啱啱考完 DSE 啫嘛。係啊，就我個 friend 咧就啱啱考完 DSE，但係因為佢嗰個叫做另一半啦，就係細佢一年嘅，仲細佢一年，未考 DSE 嘅，我以為佢想講大佢幾年，係細佢一年嘅，唔好意思。係啦，準備考 DSE，因為就已經考完㗎啦咁樣啦。咁佢於是咧有第二個啦嘛，結婚啦等等啦。咁喺懷孕嘅過程入邊咧，咁個女方即係個 friend 小明啦，就一路都住緊自己父母屋企嘅。咁因為佢哋兩家咧，即都住得比較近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咧，個男方都會去女方嘅屋企度，即係可能過夜啊，等等咁樣啦。咁但係喺中間咧，因為懷孕期間咧，其實佢哋已經成日鬧交，鬧到要企出露台話我要跳樓啊，要剩啊，即係已經去到有咁樣嘅局面噶啦。咁好啦，咁啊到第二胎，即係個小朋友就出咗世啦。咁出咗世之後咧，2個月後，咁個男方咧就覺得同個女方真係行唔到落去，咁然後就要同佢離婚，分開咗，係啦。有冇小朋友點啊？個小朋友點咧？咁個即係小明啦，咁佢就覺得啊，咁都冇辦法啦，咁可能我自己都要去 take care，或者佢都仲有一絲希望，就覺得個男仔會唔會啊都會同情下，或者可能可憐下會翻嚟咁樣啦。咁但係咧喺與此同時啊，即係經歷緊小明經歷緊呢件事嘅同時啦，咁就咁唔好彩咧，咁佢自己嘅親生爸爸咧就證實咗患咗 cancer。哇！咁大打擊。係啦，咁啊患咗 cancer 啦。咁其實好坦白講嘅，我覺得以一個正常人嚟講咧，其實你都好難突然之間消化咁多嘢，更何況佢一個好細嘅靚妹咁樣啦，係啦。咁但係咧，佢之後落嚟做嘅決定咧，都令到大家都覺得好詫異。一樣嘢就係咁佢接受唔到啦，突然間發生咁多次啦。但係其實佢最接受唔到係佢另一半要走啫。咁喺個小朋友4個月大嘅時候咧，佢都決定走啦，佢都要離家出走。可以走晒咁樣，可以即係個爸爸走咗，個媽媽而家又走啦。係啦，小明又走啦。佢揾翻個爸爸定？佢想中間不停咁樣去揾翻個爸爸。即係佢走係離家出走係揾翻個爸爸。一嚟揾翻爸爸，二嚟佢就覺得嗱，揾翻個爸爸嘅意思係揾翻真係個爸爸定係其他 BB 個爸爸，即係佢老公爸爸，佢老公 BB 爸爸，佢衝出去揾個其他老豆咁，佢想揾個爸爸去叫爸爸啦。呢個係故事嘅下集啊。OK，咁唔係咁佢離家出走出
話揾翻個自己老公啦，係咯，係啦。二嚟啦，就係佢覺得佢接受唔到個屋企咁大壓力，因為咧喺經歷緊佢自己親生爹哋患有重症嘅同時啦，咁其實咧佢媽咪咧都施放咗好多壓力或者負能量啊、負情緒落呢個屋企度或者落佢度啦，咁佢就覺得 handle 唔到啦，咁就覺得我要走啦咁樣，咁然後咧咁我走咗之後啦，佢係我諗接近都1年至1年半啦，完全冇 contact 過屋企，冇問候過佢個女，即係佢生咗 BB 冇問候。咁屋企有冇揾佢咧？大家都覺得，因為咧佢臨走嘅時候啦，咁其實佢爹哋媽咪咧都已經係做咗一個最後嘅通牒，就係講你真係要走，你走咗就冇翻嚟，係啦，就冇翻嚟噶啦，即係類似係講呢啲重話，或者可能大家都講點解你要走啊？點，即係都試過開導，即係你當軟硬兼施都試過開導過，但係都覺得開導唔到，咁所以嗰對父母最後嘅心態就係覺得即係心死啊！即係你中意點就點啦咁樣。咁呢1年至1年半咧，佢係冇買過尿片啦，冇買過奶粉啦，去俾自己個女嘅。咁佢個女咧就默默地俾婆婆湊大咁樣啦。我以為你話年紀都冇換過尿片，冇買過，所以咁好晒啦，一年洗翻乾淨佢咯。呢樣嘢全部都係即係棉乾水濕，都係有病嘅爸爸同埋媽媽就即係婆婆公一齊湊嘅。咁然後中間啦，咁爹哋一路都去做化療啊等等啦，佢完全冇出現過。咁其實佢真係去咗邊？關係係唔好噶，即係即使佢同佢自己爸爸嘅關係都係唔好噶。我應該咁樣講，佢哋唔係話 close 到我哋會每晚傾心事啊嗰啲好，但係你話係咪差咧就唔係嘅，純粹我就覺得一般咯，即係譬如可能小朋友一定會唔中意爸爸媽媽好煩啊、好長氣啊，咁啲爸爸媽媽又覺得你唔生性，即係我覺得係咁樣嘅程度嘅啫，就未去到好惡劣咁樣。但係佢照顧到自己咩？即係佢咁樣離家出走，佢係已經有積蓄可以自己喺出邊生活啊？照顧唔到，佢問銀行借錢借咗10幾20萬咁樣咯，唔還咯。唔還咯，跟住然之後就銀行就係咁打電話咯，追屋企咁樣，打電話俾佢，打唔到俾佢就打俾屋企咯。咁樣計，佢都可能心理上真係有啲問題，即係佢都受到好大打擊先咁樣。佢都應該係有啲心理病或者情緒病呢樣嘢。個女嘅 connection 又留佢唔住，佢自己同佢爸爸嘅 connection 都留佢唔住咁樣。係咯，咁可能又唔係渣，又唔可以話佢渣嘅，我覺得佢都係 suffer 咯。咁但係所有嘢你揀噶嘛？係啊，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咁咪揀錯咗咯。咁佢最尾揾得翻？如果你咪成數咧，最尾揾得翻 BB 爸爸？冇，即係完全係離開咗。依家有冇出現翻你個 friend？冇。到今時今日都未出現翻。冇。到今時今日，小明都冇問候過自己媽咪，同埋冇問候過自己小朋友噶。但係你哋冇人揾到佢嘅。我自己就已經單方，即係我係完全係斷咗聯絡，我就係 block 晒呢個人，即係呢個人從這個世界消失嘅。咁但係我覺得最離譜嘅，好似頭先阿男仔咁樣講，就係話呢個係你選擇，咁有機會可能你有情緒病，令到你真係面對唔到呢件事，可能情有可原啦。咁但係最誇張嘅嘢就係1年半之後，咁爸爸身體真係負荷唔到啦，走啦，即係離開啦。咁由醫院打電話去啦，佢去到醫院個床位嘅現場啦，佢係完全係好似唔知發生咗咩事，當然佢有傷心有喊嘅，咁好啦，可能姑娘啊醫生就講完一大扎嘢之後，點樣處理，你去一間房度等一等先，咁我哋而家執埋啲後尾嘅事啦，佢可以喺個等候室度瞌着咗咯。咁會啊嘛，好多係冇即係前一晚係咯，瞓唔着。可能我哋佢夜晚瞓唔着啊嘛，見到爸爸安心，但係佢都有嚟爸爸有嘅，定翻好多。係咪突然之間覺得好好咁一定多人就恰啦，就俾你收到，知道係擺邊啊？着咗。佢見到爸爸最後一面之後，咁佢譬如對住佢嘅其他親人有冇嘅交代下我自己？其實你哋見到冇，佢唔出聲。我冇咯。阿媽有冇啊？都冇乜噶啦。即係你消失咗話年幾唔問嘅。去咗邊啊？做咗啲咩？我諗可能佢媽咪有問咯，但係我哋身邊嘅朋友就冇問。你講緊你借10幾萬啫，唔係無敵噶嘛，你即係生存唔到噶嘛，你10萬歲。咁佢冇問起佢自己個女咧？冇，完全冇。即係完全真係嚟見一面，處理完啲手續就走啦，咁樣。走啦。係啦，哇！咁然之後跟住從此消失咗啦，又消失咗一段時間，再出現嘅時候係發生咩事咧？再出現我諗大概都連帶個新爸爸翻嚟，唔係我都係聽，大到靚仔啦，我睇埋佢啊嘛，
我又領嘢啦！大佬，我細佬啊！如果佢可以揾到個新爸爸嚟係照顧翻自己嘅小朋友嘅話，佢都未算渣咗。係，佢再帶多個嚟就渣啲。佢再渣咗一個位係咩咧？就係我都聽翻 Auntie 講，就係總之年半定唔知2年之後啦，突然之間咧有一晚咧就收到醫院嘅電話。咁係咩事咧？就話原來咧，小明佢就同一個新嘅男朋友就鬧分手，然後係啦割脈自殺，然後就送咗去青山醫院綁手綁腳，但係就佢堅稱話自己冇事，所以佢就一定要有個人去擔保佢出嚟。有冇人去擔保佢出嚟？咁咪就係打俾 Auntie 可以嘅咩？我入咗青山，我堅稱我冇事，就可以出翻嚟。都唔得嘅，我諗佢要有啲手續嘅嘢要搞咯。你太激動，佢先綁住你啫。哦，真係唔係因為佢，真係唔係因為你真係黐線嘅，我估你太癲，佢都。你試下，你依家好癲啦，我哋都綁嘅。唔係我意思係，今年就可以出翻嚟咩？咁你幫我撳住佢，個個有問題我都話，你問過有精神病嘅你冇事。同我醫生講，你唔想問阿媽，阿媽都話冇事啦。就喺呢度，你問我 friend 啊，佢好公道嘅佢，冇前科啊嘛。公道吧。咁當然醫生都要做一啲好即係臨床嘅，即係嗰啲 test 過佢冇問題，係啦 test 過咁樣嘅。係啦，但係其實有啲搞笑，正常你乜割脈去入普通醫院啫嘛，你唔會入青山醫院。咁青山醫院係真係精神有問題。好癲咯，真係可能。係啊，除非，但係其實都唔會啊，普通醫院都綁到你㗎。係咯，咁佢好似佢嗰個叫咩？麗景上面嗰間叫唔係青山，瑪嘉烈係啦，瑪嘉烈。咁但係瑪嘉烈嚟青山爭好遠。嘅精神科嘅精神科。麗景隔離唔係有間咩？葵涌精神。我有精神病院嘅，精神科㗎。係啦，嗰間。越講越遠喎。唔係嗰時我哋斷咗聯絡啦。喜靈洲係嘛？我都斷咗聯絡啦，我都唔知我哋聽翻 Auntie 之後講嘅啫嘛。OK，俾佢講埋先。放過。OK。咁跟住然之後就咁佢就想出院啦。咁試完就總之個男仔就想同佢分手，佢就以死相逼，就我唔想同佢分手咁樣啦。咁當然 Auntie 就好失望啦，就覺得嚇點解你去到今時今日經歷咗咁多嘢都係為仔生為仔死，仲要問都唔問下。但係佢當日 BB 爸爸走，佢冇死喎。佢有講過嘅。我冇真係做啊嘛，即係佢冇戒啊嘛。我諗有戒手咯，我就真係唔知啊，我就唔知。但係我聽過一句好心噏，就因為嗰段時間就係佢想離家出走啦。咁然後當然 Auntie uncle 就叫佢唔好啦。咁然後佢就類似即情緒病咧。佢都幾好啊！離家出走正常就唔講擺低啊行㗎啦。我走咯，同老母講。我諗下佢好似唔係咁渣啊，係咪啊？正常離家出走就即刻閃㗎啦嘛，唔係你老豆老母會鎖門㗎嘛。所以我覺得佢更加多嘅係想即係有多少。其實關心嗰下關心得好啲，佢就同埋都驚人哋揾佢唔到，就留低我喺呢度住啦，不過離家出走先。即係個類似就同 Auntie uncle 講就，我真係覺得好辛苦。我冇咗另一半之後，我日日都諗緊我點樣去死，即係我日日都諗緊點樣死。跟住然之後佢爹哋就講咗一句就係話，我每一日都諗緊點樣生存，但係你每一日都諗緊點樣死。哇！呢個係感動故事嚟嘅。係咯，跟住後邊要出 background music。係咯，真係咁感動，我都走啊！佢覺得。唔得咯，即係我就係理解唔到。做佢嘅父母會好心痛咯，會覺得梗係痛啦，好心痛。諗下都覺得。咁所以我咪覺得嗱，一個人你話啊，即係你爸爸媽媽可能同你前世積嘅仇，咁可能佢搞得你唔好，要你咁樣對佢哋，我會覺得有原因咯。但係你嘅小朋友係你10月懷胎，你選擇生佢出嚟，點解你都可以咁多年對佢不聞不問呢？因為佢本身就唔係一個負責任嘅人，即係如果佢本身係一個咁負責任嘅人，佢就唔會做。就係一個渣咗。佢唯一佢有得解釋就係佢年紀太細，佢處理唔到咯，真係。但係其實講真都18歲。係啦，有人咁樣同我講過嘅，都講佢年紀咁細點點。咁我就覺得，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你覺得你年紀咁細，你就唔好做啲唔係你年紀嘅嘢咯。我想講佢就係唔識做，佢先有政壇咁嘅嘢俾你嘆下啊嘛！但係你明唔明啊？但係呢個年紀係最適合個發哥，即係如果我問翻自己，即係你有冇啲咩想公佈啊？你覺得？唔係，我嘅身體狀況數翻轉頭，18歲呢個年紀係最適合個我自己，即係華人。你冇啲咁嘅嘢啊嘛？即係你出邊冇幾個仔。有冇啲勁料爆翻我哋？即係反省完之後。唔係我同佢都係男校噶嘛，我哋冇機會噶嘛。都唔係嘅，你會有小朋友咯，係咯，都可以亂咁嚟嘅，係都可以亂嚟，但係小朋友我哋學校我冇機會咯，我冇機會。
咁 OK，咁最後佢依家綁手綁腳，跟住即係發生咗咁多事，總之最尾就呢件事我都冇點樣跟進啦，總之就成功出院啦。但係去到近期，跟住又消失，又消失咗啦。跟住近期呢2-3個月啦，即係都有即係聽到佢嘅消息，就係話突然之間有一日飲醉咗酒啦，又打俾 Auntie 啦，就類似就係講話悔過嗰啲嘢啦，但係都係冇關心過，即係講啫，純粹飲醉咗酒講啫。咁然後而家佢同 Auntie 嘅關係就你當大概1-2個月就會見翻一次咁樣啦。咁但係我有冇見過個女啊？都冇有見過嘅，都有見過，但係要講見個女講到好似要申請好慘，自己媽咪嘅咧？我諗知啩。個女應該係3歲零咗係嘛？4-5歲，4-5歲。知噶咯，咁真係知識噶啦，識噶啦。咁但係就聽翻嚟最新消息就係呢段時間去做啲咩咧？又再識咗個新嘅男朋友。基本啦，咁佢真係20零歲啫，係咯，咁佢都係正常。然後咧，佢同呢個男朋友咧就租咗個地方住啦。咁跟住然之後就用9,000蚊買咗隻狗翻嚟養，然後再上網見到哇有啲狗俾人棄養或者咩好慘，攞翻嚟養。即係原來呢2年中意儲狗，養咗2隻狗，3-4隻貓，但係都冇諗住養翻個女，都唔養自己個女。冇，唔係其實佢唔養，有冇俾錢先？冇。佢新嘅另一半先即係有個女先。知。都冇諗住，但係啊，但我唔知佢點樣同佢另外一半演繹啦，可能都會講到啊，即係童年悲慘，即係佢有佢演繹方法，我唔知啦。總之聽晒我哋啲外人聽就係話，呢幾年你覺得啲媽媽狗狗好慘，咁你個小朋友咧，你個女咧，唔慘咩？咁咪有婆婆湊咯。係咯，可能冇咁慘咯，咁我而家咁咯。好咩喎呢個故事？我想講本身咧，以為佢呢個故事係想講個男方係個打咗，諗緊個男方做緊啲咩咧？咁點知原來係個女方。係個男方係男配角嚟嘅啫，個男方就當然渣啦，佢都係消失咗啫。咁因為我冇，即係爸爸係最後都消失咗嘅，消失咗嘅對家都消失咗嘅。咁佢今次轉咗2個人渣，話個男仔係渣啦，個女仔我覺得都慘嘅，即係可能佢都係有啲壓力有性嗰啲。但係唔係一個 excuse 嚟嘅喎，即係講緊佢父母。但係你諗過咗咁多年5年6年之後，佢不停咁樣識新嘅男朋友。好，咁佢都係渣啦，佢哋2個都渣。所以你諗下，即係我覺得人渣嘅指控真係好大，就係你必須要形容到嗰個人係真係即係你唔係 sorry 係連人都不如啊，先至。但係佢好奇怪嘅，佢啲愛心咪擺喺啲動物度咯，自己個女就有愛心咯。佢係咪有幾分知識嘅咧？佢可以不停咁樣換畫咁樣。唔使咁樣識，即係做乜你想識咩？你想做 BB 爸爸咩？我想有啲小朋友嗰啲咧小秘本咧。我已經好唔得閒㗎啦。定係攞個女翻嚟養？係喎，個女嚟。你唔係好中意女嘅咩？我自己搞得掂。OK。嚟緊會有。因為你而家 confirm 曬佢爸爸都唔要啦嘛，你就可以要。冇手尾。放手咧可能。哦。咁就其實Auntie 冇問下佢究竟你想點啊？問嚟又有咩用咧？佢講嗰樣嘢同佢做嘢。你要我湊，你都同我講聲。唔係咁，可能都已經係死，可能死咗心啦已經。即係我可能你會對呢個女仔都死咗心啦。即係但係又唔似喎，嗱，你會同佢聯絡，你會同佢傾。咁始終都係個女。係咯，畢竟都係自己個女仔。所以可能細個嘅佢係真係年少不懂事，做出呢一系列嘅行為，跟住到你大，冇諗過補救喎。係，我諗係冇諗補救呢一下，會令到佢補救啲棄養嗰啲寵物，係即係會令到你屋企人或者積翻啲陰德啊嘛。身邊嘅朋友覺得好唔合理咯。係即係話佢冇愛心，可能又唔係，如果唔係佢唔會養寵物啦。但係純粹佢冇諗住負翻自己過往嘅責任，即係可能佢個腦會覺得算得過咗佢嘅嘢，我完全抹晒佢，冇發生過咁樣。早咧應該有爆。跟住今次就帶一大堆寵物翻嚟俾你，再加多個 BB。佢有問過 Auntie 養唔養多隻狗㗎？因為佢住緊嗰度咧，唔俾養狗，即係隻狗係咁喺度嘈，係咁吠，佢就俾埋 Auntie。係啦，咁當然 Auntie 就話覺得唔 OK 啦，咁樣咯。垃圾房嚟咯，有撚啲。佢呢個故事太屈機啦，我哋好難同你講。所以你話你哋係咪真係侮辱緊我哋一個台啊？唔係，sorry 你。唔係，喂，話唔係佢哋2個故事都好渣嘅咋，其實。講嚟聽下，有冇啲嗱？我哋頭先講嗰啲都係我哋聽人哋人渣啫。咁你哋有冇做過人渣嘅？我都係聽人渣。你有冇做過人渣嘅經驗啊？或者你有冇俾人？你都驚晒樣啦！聽過人渣。同埋可能呢啲觀眾撳入嚟睇係諗住 expect 我哋講啲幫我哋出一口係感情上面嘅人渣，想出一口氣嘅，點知哇咁入嚟咁沉重嘅咁樣。自己做人渣嘛？作為一個人渣嚟講。我真係，其實有冇人真會認自己係我係啊咁樣，即係不過可能都會嘅，啲渣男都可能都覺得我係渣男啊咁樣。但係我覺得都其實應該話基本上咧做得人渣嗰啲咧，
都覺得自己冇問題。唔係，都一嚟覺得自己冇問題，或者佢都已經接受到自己人渣咯。因為最無敵嗰位就係我就係人渣，咁所以咧夠無恥即係無恥咯，就係。係啊，我就係人渣啦。其實有機會咁樣講，唔係我啊聽過一個咧就咁嗰陣時個 friend 就嗰期有一期咧好興玩啲單反相機咁樣嘅，咁佢就買一部相機啦，咁佢咧就嚟生日咯喎，佢女朋友咧就靜雞買一個相機袋咁樣，諗住喺生日送俾佢啦咁樣。點解唔係送相機送袋？我其實都想講㗎啦，因為已經買咗相機啦，咁樣咁你咪都買咗鏡頭㗎嘛，都買埋㗎啦，係啦，你幫佢包裝得好聽啲啊嘛，相機。咁你話嗱，咁你個女仔唔識係買呢啲㗎啦，你買支鏡翻嚟搞唔掂㗎嘛，一陣唔啱用咁點咧？咁袋佢估會啱用啦咁樣。咁佢生日嗰陣時咧，就好諗住好開心咁送俾佢啦。咁個 friend 就打開，我聽翻嚟啦，就即刻閪晒口面嘅。送個袋俾我咁樣係咪？因為佢咧就佢嗰個袋都唔係平啊，都係 Porter 嗰啲相機袋嚟，係啊有牌子咁樣嘅。咁一打開，其實個男仔本身就有相機袋噶啦。咁你知 Porter 啲係其實得個靚字咯，佢 function 就未係啦。咁佢黑晒口面，咁啊喂，你點解你買之前你唔問下嘅？我有咯喎，咁樣。哇！係啦，跟住咧未完嘅喎。咁個女仔梗係好撚委屈啦，喊啦。跟住佢就話：喊咩啫？係啊嘛，呢個袋係唔得啊嘛。係啦，跟住咧個女仔就應該好委屈啦，我估。咁啊衝咗出門口。咁嗰陣時佢哋係自己住嘅，係啊，佢冇講啊，真係好委屈，衝咗出門口咁樣啦。咁我嗰個 friend 就冇即刻追出去，我諗等咗3個字到啦，就打電話翻入嚟啊咁樣。跟住個女仔喺門口啫嘛，係啊，就喺門口啫嘛，俾你攞翻入嚟，係啦。你咁撲街，唔係我 friend 真係撲街嚟㗎，真係撲街嚟㗎。即係走咗出去，咁你都做得出唔係，其實佢唔係我講啫，我問佢，我嗰刻就問佢點解你會做得出啲咁嘅嘢嘅？嗯，係咯。咁佢就話，即係佢嗰一刻咧見到個袋，佢就係好猛嘅。咁第一佢係啦，第一嘥錢，佢就覺得嘥錢買啲唔等使嘅嘢。第二就係唔中意隻色，直男嚟咧。佢唔係唔中意隻色，佢係即係唔中意個褲。佢覺得佢某程度上係覺得，我生日你唔使嘥錢送嘢俾我嘅，其實類似係啦，佢嘅內在嘅 meaning 竟然係呢一個。我都聽唔到。跟住你再嘥錢買嗰啲我覺得唔等使嘅嘢，因為佢係如果你話即係如果你有玩過相機，你知道其實嗰啲保護性係好重要。你唔係求其揾個袋翻嚟，你送俾我會用咁樣，即係冇咗個作用啊。咁我知佢自己一定唔會用呢嚿嘢。咁你又咁貴買咗翻嚟啦。咁佢又好猛。咁其實嗰陣時我諗佢應該太細個，唔係好識表達啦。係啦，係啦。即係其實個男仔都係好嘅，佢只不過佢心痛你嘥錢啫。我估佢係咁咯，佢自己咁講咯，我唔知係咪啦。如果佢嘅內在 meaning 係呢個，我就覺得還好。係咯，佢真係唔識表達。唔夠渣喎，咁呢個都。但係少少渣。呢個係呢個係好似頭先咁話細個唔識諗。細個呢個係一個掩飾咯，但係你實際上做嘅行為就係一個人渣。係咪先？都係。你無啦啦去喊，你應該追出去啦！仆街又問嗰3個字先知嘅，跟住你先打電話俾佢翻入嚟。咁你哋而家仲有冇一齊㗎？定已經完咗？你已經係好細個嘅事。我都好耐冇揾呢個人渣。但佢有反省過下，我覺得都還好嘅。佢最後我知就佢攞咗個相機袋去換咗其他嘢咯。咁又係，咁又變翻人渣喎。唔係咁都好啲啊，都幾搞笑喎。好啲咩？好啲咩？你送咗個嘢俾男朋友，個禮手去退咗，佢換咗其他嘢，會有好啲咩？呢件事？如果佢冇反省過，即係如果佢個內心唔係真係覺得，你唔識唔識？唔係，我記得佢中間仲有講啲小插曲。我純粹覺得個結果好啲啫，即係個成件事個結果啊！你買咗個同款嘅袋俾我，因為如果我買咗一樣嘢俾我另一半，咦撞咗佢有喎，咪中意。其實應該咁講，好棘喎。你個行為係，喂你唔中意都好啊，係個心意，你咪收咗先再講。你屌你唔係黑面，都係多謝都冇句，跟住仲要屌柒佢嚇。
係多謝即係我覺得換咗佢冇好到咯，即係話，咦我買俾部 iPhone 你冇換咗 Apple Watch 好到咩？呢個我覺得冇好到。唔係你換之前同佢講，係咯，都會你唔好自己私底下換。即係我有啦 B B。咁即係嫌棄到出晒面咯。我送俾我好啊，咁你撞咗啫喎，我自己本身有一個喎。咁你咪賣咗你嗰個咯。係喎。但係嗱，其實又咁講，如果個男仔送同款禮物，其實都幾撚戇鳩，佢都幾唔了解你。你唔會兩個同一日買啩？同款禮物。即係佢我買咗我有 AirPod 咯喎，你又買個 AirPod 俾我，你弱智啊？係咪先？嗱，相機袋唔同喎，相機袋咧可以襯衫噶嘛。嗱，相機咁樣講，好多人都犯呢個錯嘅。係啊。你睇嚟有啲古仔喎，你睇嚟有古仔喎，㗎，係咪？唔係㗎，透露嚟聽下啦。你女朋友啊？就佢本人。你一見到漏口你你本人啊？哦，唔係買同款禮物啫。咩同款禮物？唔好問啦。你買俾人收到啊？可唔可以換其他嘢㗎？你買到定你收到啊？我買到。哦。你哋都好唔了解人喎。唔係唔了解冇記性啊，真係唔記得咗啊嘛。唔係點解咧？咩嚟嘅先？睇下係咪真係會唔記得先？哇，好尷尬！睇你係唔會唔記得嘅喎。我都唔記得你出嚟。你個人渣。分享下我都唔記得。佢而家呢一刻佢連 double 買咗啲乜嘢佢都已經唔記得咗。已經唔記得咗自己從邊。其實買嗰次衰咩？唔係好記得。唔記得啦。我唔記得所以好睇嗰個。出發點嘅。我唔記得嗰個，即係我覺得佢又唔係衰嘅，即係純粹唔記得啫。即係我咪就係你本人啫。佢咩啫佢？唔係即係咪就係一年一次嗰啲紀念日係咯嗰啲嘢咯。一年依家好多禮物㗎，有咩520，有咩又7咁樣㗎嘛。係咯，你喺邊份啊？其實我都唔明，每一年嗰一日都係第一日嘅啫嘛。咁你每一年嗰一日都有咁有紀念價值啦，所以太多日子係咪都冇意思啊？你咁樣講，你就要送300幾份禮物㗎，你諗清楚。係咯，我就係話呢個應該唔係咁樣計嘅。唔係，我而家問你係買咗咩重複？又如果係唔好兜咁遠係咯住。係唔講得嘅，驚女朋友會睇到，講唔講得㗎？情趣內衣咁樣係咪係咯，你買同款啫嘛。喂，你買咗套俾我㗎咯喎。買咗同款嘅嘛？嚇你唔記得咁佢真係好咗買俾我咩中意嗰個造型咁樣？咯，有啲人有心講，真係要買多套都要揀翻佢。係啊，唔係呢樣嘢，唔係㗎，多一個套耳仔啊咁。開始焦躁啊！少少。我哋逼得佢晒，我哋逼得佢咩晒。太近？總之一樣嘢，我就即係上一年買完之後，跟住我記得係好似係手鏈嚟嘅，跟住係重複買咗啊！你係啊即係唔係撞咗嗰樣嘢，而係重複買咗。重複買咗同一款第一樣嘢，同款嘅我上年唔係，其實本身咁嘅。我去到之後咧，嗰間鋪頭咁佢就話誒，我知道呢個公仔啦，咁個女朋友中意呢個公仔啦。呢個公仔咧就個 sales 就話誒，呢個公仔啊，你係咪生日啊？生日特別款嘅喎。跟住我嚇咁啊，咁要呢個特別款啊。跟住我第一出年都係呢個特別款嘅啫。唔係呢個，我想講最好笑嗰樣嘢係咩咧？下一年啦，跟住我去呢一間鋪，佢有好多分店。同一個 sales，係同一個 sales，我懷疑唔係同一個 sales。同一句説話。係同一個説話。呢個有特別款嘅喎，你要唔要啊？嚇，特別款好喎。我懷疑嗰啲全部倉底貨嚟，嗰啲去唔到嗰啲咧就變咗特別款啦。特別款都話限量版啊嘛。唔同嘅 set。我諗住你已經買咗噶嘛。佢梗係特別款啦。咁一年年都嚟同一間唔同一樣嘢。唔好直情嗰個人如果呢樣嘢我自己都冇諗過自己買咗撐你喎。喂，咁條手鏈唔認得都唔出奇啊！下次你唔好買手鏈咯，你買頸鏈。佢有諗法，呢個諗法咪好咯。佢就係我都冇呢個諗法咯。你唔好買咁多手鏈咯。唔係啊，因為有陣時個問題係，但係其實你冇錯，你咪同翻佢講。唔係啊，我想你有兩隻手噶嘛？即係兩隻手，但係一模一樣嘅嘢咁啊！我有兩隻撈，我帶兩隻撈啲咯。係咯。兩個出嚟。唔係，如果我送鞋俾你，送完左腳都送埋右腳先着得啦，鞋都送一對啦，係咪先？一係下次係咁嘅，你同佢講嗰條腳鏈嚟。下次你下次會問個女朋友啦，好唔好啊？我想知佢收到嘅時候，你收唔收到科咧？最後其實真一定係唔得㗎啦，你有冇試過得啊？唔係，你下次試下。我冇做過呢個。唔係，我想講，我溝完你先，跟住就分開咗過兩年之後，我唔記得溝過你同你一齊過喎，又再同翻你一齊。唔係，我想下次試下，好冇記性先得。下次試下點樣收科，下次點樣收科。你可以俾面啊！你好俾面，係咪啊？下次咧，咁你送俾佢話，喂，你上年咪送咗，你冷靜啲處理，我攞去換。
戴翻佢換嘅。你覺得得唔得到時？哦，喂，依家呢個係唯一可行方法，其他嘢我唔想討論住。呢個方法幾合理咯。係換嘢咯，換嘢啊！我都得係都要嘅，屌咗先㗎啦。換嘢都係嗰句啦，幾時換咗我啊咁？唔係，因為我想講咧，你哋有冇覺得咧，即係識咗好一段時間，你因為你一年太多大時大節送嘢啦嘛，咁咧其實送到即係衫褲鞋襪成頭都送暈晒咁滯咧，你就開始諗唔到要再送啲咩？你哋會唔會遇到啲咁嘅情況咧？我好少送禮物㗎。喂，咁同你比，其實我係好嘅喎，我忽略咗好過唔送喎。唔好意思話你。原來真係呢度，唔係其實因為梗係咁樣咯。但係佢阿健係日常細心搭救嘛，佢每一日都做緊。我就係360日都對佢咁好。係啦，就已經唔需要呢啲大時大節送禮物。有咩證據啊？你要有證據話禮物就係個證據。你開個禮物簿影相嘅，你以後買咩睇翻個相，攞次我冇買。下次去碌咯。我上次買咗啲咩咁就記得唔好撞。係啦，跟住你或者你我依家你去翻嗰間鋪頭，你去其他鋪睇牌其他牌子得唔得？我開第二間分店啊！唔係啊，你都係嗰個牌子嚟嘅，不但佢唔記得咗自己呢個牌子買嘅，嗰個牌子得唔得？即係缺失咗呢一 part 啊！有嚟過咩？人渣。我哋我有證據喎。個款你唔記得 OK， 牌子都冇得唔記得嘅喎。牌子。你唔會唔記得？唔係話，我可能上次佢男仔認識嘅牌子唔多，佢腦入面可能淨係得嗰個牌子，所以佢就覺得咩牌子嚟㗎？我嚟聽下。Pandora 啫嘛。我一聽你估到，我聽已經估到。其實我都估到係 Pandora。喂，其實人哋咁樣穿法都難撞中喎，點解你會撞中嘅？特別款啊！佢轉個穿法啊嘛，即係佢穿咗啦。佢直情喺個佢係逐粒珠計錢㗎嘛。係。跟住佢有啲 set 好咗嘅款，個最特別個位就係我唔使你幫我砌，我要自己砌。總去下次唔去啦。係我中又中，唔係有腳鏈㗎嘛？有腳鏈啊！有學唔精。唔係因為我嘅視覺係我唔知有啲咩賣呢啲 accessory 嘅鋪頭啦，已經我真係唔識啊，因為下次問下我哋先咯。係咯，依家識啦，下次打電話問。唔好再去 P 字頭嗰間度買咯。係啊，唔好再去咯。但呢間唔係當年好多女仔好風靡一時嘅咩？都10幾年。而家唔係咯，都10幾年㗎啦。幾多年？唔係睇你生於咩年代咯。我係好唔潮嗰啲嚟嘅。下次你直接去打隻金鴨俾佢咯，龍鳳鴨咯，佢又可以自己。龍鳳鴨。我想講，算係兩隻。喂，金你唔嫌多啦啩？珠金牌。係咯，金可能好啲。但係我想講咧，我個 friend 真係好笑嘅喎。佢同我處嘅情同我嘅情景係一模一樣啦，即係有人唔知送咩啦。跟住有一次節日咧，佢直情封咗個利是俾嗰個女仔，叫佢自己買。係啊，你中意咩你自己買啦。呢度係有1000蚊，你自己買啦。咁佢個另一半係 OK 嘅。佢好似係 OK 嘅呢件事。但係如果你個情況，喂，送咗咁多嘢，其實真係諗唔到。真係諗唔係你都會遇到啲情況㗎嘛？我好少送嘢都。我哋而家咧講緊呢個場最好已經係我㗎咯喎，其實點樣大家都唔送嘢。我哋今日咧係講人渣，我哋而家咧唔係講暖男。如果想唔好意思，我要係啦，想 promote 下自己咧，可以留翻下集先再講。唔得，我而家幫自己賣廣告先，我真係大時大節全部做足晒過呢樣嘢。但係會揀日常細心咯。哦，咁我以後知㗎啦。咁啊係，即係咁講啫。以後日常細心我就唔送咁多嘢。聽下我哋啲女軍師後邊講啊嘛，慳翻幾千蚊。但係前提係你嗰365日都要做得好足咯。係啊，即係咁其實你寧願俾幾千蚊，咁就係渣啦。所以就係渣男。即係點啊？即係俾錢就渣啦。係啊，用錢解決嘅問題，我唔知要揾你啦，係咪啊？錢啫嘛，我自己揾都得啦。有冇人女仔會咁講咧？其實你問下陣啊。咁但係有女仔講完之後，咁但係女仔講完之後，你有冇見動少少想？我要 stop 啦。好，開始失控啦。咁今日集嘅時間咧，就暫時去到呢一度啦。下次再講咯。下次再講啦。咁如果咧大家咧遇過啲人渣或者自己做過啲人渣嘅事情咧，就不妨喺下邊咧就可以 comment 話俾你知你哋嘅威風事蹟啦。如果我哋揀到個可能最人渣嘅話咧，到時睇下會唔會即係整啲色水嘢搞下咁樣啦。今集咧我哋就講到咁上下先。咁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嘅話咧，就歡迎 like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最後我哋都多謝男仔頭嚟上嚟我哋嘅，多謝大家邀請，多謝。第一位嘅嘉賓。咁嚟緊咧，我哋喺 KKBox、Apple 啊同埋 Spotify 咧都會有我哋嘅 podcast 聽嘅。咁歡迎大家就留意我哋啦。我哋下集見，拜拜。拜拜。